中意玩能量頻率嗰啲嘅，不嬲都。Mahili 會用得多啲咯，因為好簡單，係啦，都係全部喺個 app 裏邊撳個掣，跟住就打空間啊、打水啊，乜都用啦。即係最用得多㗎啦，嗰、個就係、咁咧就寵物唔舒服又擺喺佢側邊啊，我自己唔舒服又擺喺肚仔啊，邊度痛就擺邊度啦。後尾就醫好咗我嗰個筋膜炎。跟啊 Vicky 佢哋學嘢，因為我買呢啲嘢都好耐都起碼5年以上。不過咧就係、買完翻去唔識用，咁跟住咧就擺埋咗一邊咧就好嘥。咁我連 Mahili 買埋，因為我中意玩能量頻率嗰啲嘅，不嬲都。Mahili 會用得多啲咯，因為好簡單，係啦，都係全部喺個 app 裏邊撳個掣，跟住就打空間啊、打水啊，乜都用啦。即係最用得多㗎啦，嗰、個就係、咁咧就寵物唔舒服又擺喺佢側邊啊，我自己唔舒服又擺喺肚仔啊，邊度痛就擺邊度啦。後尾就醫好咗我嗰個筋膜炎，係啦，我隻腳嚟筋膜炎，咁啊成嚿嘢貼喺度，人哋教我嘅都係啦，2年前買㗎啦，嗰、個 Mahili 已經。咁最近就買埋呢個 High Wave 啦，咁係啦 ，High Wave 就係方便啲啊，我隨時用啦，而家已經可以用啦。咁就今日上嚟就係去個聚會叫顯化啊嘛，咁係啦，就想了解下啊，呢部機其實好多嘢，除咗身體上、心靈上、意識層面上、靈魂上都可以做到好多嘅嘢啦。總之因為佢係朋友嚟㗎嘛，咁我想知道點樣可以用部機做到顯化，即係根據個題目就俾我吸引咗嚟。本來帶埋個朋友嚟嘅，佢想買，咁我一定會介紹佢同阿 Vicky 買嘅，因為跟住 Vicky 佢哋，我覺得即係個學習方面係好好多咯。我自己係另一個群組嘅，但係就資訊唔夠豐富，所以我一路都唔知即係呢部機點樣協助到我哋去改善身心靈，係啦，所以而家好感恩可以嚟到呢度，即係跟佢哋學嘢咯，係嘅，純粹就了解多啲。其實用就非常簡單，撳開個 Apps，撳開個掣，佢喐緊就已經係俾緊頻率我㗎啦嘛，其實放低個頭腦乜都唔使諗嘅，係啦，只不過喂佢成幾百個 program 裏邊喎，我買一部機有幾萬幾百個 program，每一個 program 點樣啊？點樣使用心得上點樣用得好啲啊？咁咧就真係靠團隊群組裏邊嘅交流啦，即係我用過，我醫好咗筋膜炎，我今日可以話俾你聽，係啦，其實就係咁咯。咁上次上完學習會咧，有冇用多啲嘢？有啊，就係換多咗。哦，係。係啊，呢個就係我目標咯，即係攞翻啲嘢出嚟，唔好買佢擺度，你知都唔平㗎啦。係啦，投資咗咁多錢落嚟，喂，咁我冇理由擺喺度當一隻產品㗎嘛，我梗係希望日日用住佢，所以我咪配埋個 High Wave 最好啦，即係當手錶咁大喺度，咁唔用咯。OK。而家一路聽一路用，咁我呢個 program run 1個鐘頭半個，即係1個半鐘咁咪啱啱好做完。